今期咧又係你哋最中意嘅陽光入屋系列啦。嚟，你睇下陽台幾好太陽啊！咁啊，成間入正面積咧係一個79方嘅一個2房戶型嚟嘅。咁目前呢個單位嘅話咧有一個好大嘅客廳，但係業主因為唔夠住嘅原因啦，所以喺飯廳呢邊嘅話咧做咗一間細房出嚟嘅。咁而且呢間屋嘅話咧係一個7字廳嘅一個設計嚟嘅，玄關位置係相當之闊落噶啦。廚房嘅功能區嘅話咧都係相當之明亮。呢邊嘅話咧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其實成間屋嚟講咧，空間感係絕對冇問題嘅，仲要係可以做到眼鏡2房喎，而且係雙陽台啊！你睇下呢間大房先，嗱，大房嚟講咧，依然都係有好大嘅太陽噶。成間屋嘅話咧係西南北3面單邊嘅，而且採光視野咧都唔錯。咁呢邊嘅話行翻出去個江南西嘅地鐵站啊，講緊去翻 D 出口咧都係講5分鐘嘅路程嘅啫。而且小區管理總價嚟講唔高，335萬咧就可以攞低噶啦。有興趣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